Hi， 我係 Elizabeth 周靈珊，今日咧就教你哋用手去整意粉。我就見出邊咧就好多都教人哋就話一隻蛋就落100g 麵粉咁就得㗎啦。但其實咧呢個就係一個風險嘅，因為每一隻蛋打出嚟嗰個重量咧都唔一樣㗎。有啲蛋，譬如啲有機蛋咧，佢通常個打出嚟都係40幾 gram 㗎咋。但係日本蛋啊，甚至乎啲美國大嘅 A 蛋咧，佢打到出嚟可以去到60g 㗎。咁如果你都係落翻同樣份量嘅麵粉嘅話咧，有可能你個粉團就會太濕啦，或者你個粉團就會太乾，會裂開啊，所以係唔可以咁作準嘅。你就要睇你要落幾多麵粉咧，就視乎翻你隻蛋有幾大隻，你打出嚟有幾多咧，咁你就落幾多麵粉。我個網站個份量嗰度咧會有條數式去教你點樣去計翻你應該落幾多麵粉噶啦，好簡單嘅啫，加減數嚟嘅啫。咁我今日咧就會用一個意大利嘅00麵粉啦，同埋 semolina 小麥麵粉嘅。意大利唔同嘅地方，北邊同南面咧，佢哋有啲就會落 semolina， 有啲就唔會落嘅。但係我自己係中意呢個比例啦。咁首先第一樣嘢要做嘅咧，我就將兩種麵粉咧用手去撈咗佢啦，撈到佢融合埋一齊咧，就中間挖個窿，就落蛋落去。我今日用2隻蛋啦。將2隻蛋整爛咗之後，就慢慢將啲麵粉咧發佢過嚟嘅啫。到咁上下之後咧，你會發覺佢開始唔係好染到麵粉咧，就將啲麵粉慢慢咁撳入去咯。到咁上下，你發覺佢已經染唔到麵粉嘅時候咧，然後咧就用你個手將佢開始喺個碗嗰度咧輕輕搓一搓佢啦。OK， 一嚿，然後個碗咧就乾淨嘅。咁搓呢嚿嘢咧，我哋就唔用一般搓麵粉即係麵包嗰種手勢，我哋用第二種手勢。我哋嘅手勢咧就係首先呢4隻手指揸住呢個麵粉啦，個手指公咧我哋收埋佢，主力係用呢個位嘅，咁樣壓佢，壓佢，壓佢。好似將嚿嘢揸埋一齊咁。開頭嘅時候，你會發覺佢有啲黏㗎。咁跟住咧，又係咁啦，壓佢。如果黏住張台嗰啲咧，就即刻將佢刮翻出嚟。如果搓到咁上下，你發覺張台已經有一啲白色咗，好似呢啲咁樣咧，即刻刮走佢，然之後掉咗佢，嗰啲唔要嘅。我哋唔要撈咗落去個粉團嗰度咧，到你將佢roll 開嘅時候咧，又係見到有啲白色一嚿嚿喺度咧，咁就個意粉唔好食噶啦。咁我依家就搓佢咧10分鐘。好啦，10分鐘之後咧，你見到佢已經唔再黏啊，兼且咧我係輕咁樣搓翻喺個波咧，睇下個表面係平滑啦、光澤啦、有彈性啦。然後咧就將佢包保鮮紙，放喺室溫嗰度。因為呢排成日都有好多人開冷氣㗎啦，放去室溫嗰度，俾佢放翻半個鐘至1個鐘。翻到嚟我就教你點樣用呢支棍去將個 roll 開佢。個粉團咧我就已經俾佢休息咗1個鐘啦。咁我而家咧就已經揼咗少少semolina喺台面啦。咁然後咧就將佢放落去，又揼少少喺佢個面嗰度啦。咁我就知道咧，唔會有咁多人咧喺屋企有支咁大嘅棍去碌個麵粉嘅。咁其實你用細嘅都可以嘅，但係你就要碌到佢一個長條形咯。我呢個咧就可以碌到佢大塊啲。咁甚至乎咧，你冇呢啲棍，你用個酒樽都可以㗎，即係唔需要一定話，哎呀死啦！你呢支棍喺邊度買㗎？咁我呢支棍喺上海街買嘅。咁咧就我而家咧點樣去碌佢咧？個手勢就咁樣啦。我哋首先咧，紮咗個馬先啦，隻腳啊，然後咧揸住支棍，用你個身體嘅力咧，輕輕墜一墜佢落去。OK， 咁然後咧將佢反轉，然後咧再反轉。壓到佢咧，大概係厚度咧係1 cm 左右咧，我哋先開始碌佢。咁碌嘅時候咧，我哋平時碌麵粉咪喺度咁樣拱下咁樣嘅。我哋嘅手勢唔係咁樣，
隻手擺喺支棍嘅中間，然後咧咁樣，睇唔睇到？咁你個力度咧就可以好平均啦。我試一試俾你睇下。咁你睇到咧，我碌嘅時候咧，碌兩下咧就將佢轉90度角噶啦。然後咧，我哋支棍係放響呢個位置，我哋唔會由呢度邊開始碌佢嘅，由呢度一直碌到過嚟呢邊嘅啫。咁樣兩下啦，再翻轉佢。OK， 到咁上下大塊嘅時候咧，你會發覺你一碌佢咧，佢就會走去前面，咁樣就唔係好方便嘅。咁通常咧會點樣做咧？我哋就將佢剩翻大概係1/3左右咧，喺個台邊嗰度，2/3咧就喺呢邊。咁我哋再咁樣碌佢嘅時候咧，佢一來就可以長啦，二來佢就唔會向前褪。咁通常碌到2、3下咧，我哋又再將佢反，又係咁樣。如果咧見到佢已經太大塊收唔到佢翻嚟咧，我哋就用支棍啦，咁樣去收佢，然後咧就再將佢咁樣擺。碌完晒之後咧，你見到佢大概係1mm 至到0.8mm 咁厚啦，唔好碌得佢太薄。同埋咧，個準則就係你見到透光，見唔到佢手啊？應該見到嘛？見唔見到我？我就見唔到，手應該見到啦，係咪？咁然後咧，我哋就將佢放翻喺台嗰度睇，好大塊。呢個就係夠3個人食。咁就開始咧，我哋就會切佢噶啦。揼啲 salmon 上面啦 ，very 好唔使驚揼太多嘅，因為我哋唔想佢黐住。無啦啦講英文，跟住咧就將佢折過嚟，然後咧底又揼少少，就又再將佢折過嚟。好似你接線咁樣咯 ，OK？ 咁就視乎你自己中意切幾粗同埋幾幼啦，甚至乎你可以將佢切4方咧，攞嚟做千層麵又得啦。或者如果你真係好心機嘅話咧，你可以買啲帽咧，整嗰啲蝴蝶粉啊，甚至乎係嗰啲貝殼粉啊都得嘅。我就冇咁嘅耐性，通常我自己中意切比較厚啲嗰一隻意粉啊。你可以切到佢咁粗啦，或者咧。再幼啲又得啦，甚至乎咧再幼啲，好似意粉咁樣咧，亦都得㗎喎。視乎你自己中意啦。跟住咧，我唔喺鏡頭面前切晒啦，咁不如咧攞起佢啦，然之後咧，咁就有一堆啦。通常唔想佢即係驚佢會黐住咧，就揼少少 salmon 上去啦。呢啲又係啦，咁你就有唔同種類嘅意粉啦。睇下，咁就搞掂啦。當然啦，搓嗰個過程咧，你可以用機搓，咁跟住碌嗰個過程你可以用機碌嘅。但係我自己咧就中意用棍去碌佢多啲，因為我覺得嗰個麵粉會煙韌啲啊。因為佢一路碌嘅時候咧，一路壓下佢嗰啲麵筋咧，出嚟個意粉會彈牙啲嘅。咁呢啲意粉咁樣㗎，佢點樣煮咧？好快就熟嘅啫。你自己真係要睇住啦，因為我唔知你會碌得有幾粗，有啲人可能碌咗去1mm，有啲可能1點幾mm。咁通常我自己呢一種 size 咧，就大概係煮1分鐘左右啦，咁就已經熟㗎啦。煮嘅時候咧就煲滾咗個水啦，然後咧就揼啲鹽落去啦，跟住就放啲意粉落去。
咁跟住你就自己計時啦，攞翻出嚟之後又係整翻晾翻乾佢咁樣就食得㗎啦。咁儲存嗰方面可以點樣呢？通常呢，我就咁揼咗啲semolina 落去之後呢，等佢唔好黐住啦，就放入去一個保鮮袋或者保鮮盒嗰度，一束束咁樣擺好佢，即係唔好就咁一大咁成堆喎。你通常喺街見到買嗰啲，你都係即係細束咁樣啦，就放佢入去雪櫃嗰度雪住佢。我呢一個食譜我自己雪過呢，最高紀錄我雪咗5日。咁佢攞翻出嚟嘅時候呢，佢又唔硬又唔斷。咁跟住即係個質地當然唔係咁軟啦，但係佢就冇出邊買嗰啲斷得咁緊要。咁再攞翻去煮呢，都係煮分零鐘咁樣，佢就 O K 㗎啦。咁我希望你中意啦，自己翻去試下，其實幾好玩嘅。同埋成個過程呢，你見到好似好辛苦咁樣，其實你哋成日咪問我做咩運動好嘅，因為我成日都揦住支嘢喺度碌，就係咁嘅啫。當然我都有做運動啦。咁我哋份量呢，就去翻 lively.com.hk 嗰度，有咩就隨便去 Facebook 嗰度問我呢。我哋下個星期再見，拜拜。